各位 YouTube 朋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蔡文，好耐冇見啦。因為我最近咧微信開咗個視頻號啊，叫做看文說故事。大家可以上我個微信號裏邊支持下我啦，裏邊俾個小紅心，點個讚啦。咁多謝大家先啊！咁點解咁耐冇上嚟呢度YouTube 啦？因為 YouTube 咧呢段時間咧做下真係有啲灰心啊！由我幾萬 view 做到幾千、幾百，而家有幾十。呢條片分鐘都得幾十都唔出奇嘅，所以做下咧就有啲心灰啊！我就一啲時間多咗片上去微信號嗰邊嘅，大家可以輸入看文說故事就可以揾到我，大家可以鼓勵下支持下。YouTube 呢度咧，我做咗接近5年嘅 YouTube 呢度，我可以做到，有啲即係有啲唔捨得嘅大家啦，特別係有10零20個成日留言嗰啲好朋友啊，我真係好唔捨得㗎。如果有大家睇到我呢條片咧，就留下言啦嚇。喺譚師傅啊，有好多位我都唔記得晒啲名啊，非常之真係好唔捨得 YouTube 呢邊嘅粉絲啊，尤其是經常留言嗰10幾20位啲老朋友，我都非常之唔捨得㗎。如果你哋有上去視頻號裏邊睇嗰啲片咧，麻煩你留一留言話你係YouTube 呢邊嘅邊位嘅網友啦嚇。如果你方便嘅話，咁我知道邊位網友有上去視頻號度鼓勵我睇嗰啲片啊，咁我就好多謝大家啦。因為最近我又冇教功夫啊，所以我就冇徒弟，即係同我做對打啊咁咯，所以我就少咗講功夫嘅呢段時間啊。多喺視頻號嗰邊咧都係講故事嘅比較多。亦都唔好咁沉氣啦，講咗3次啦，但係我真係好唔捨得 YouTube 裏邊嗰啲粉絲嘅。咁如果係會聽開我咧，你可以上去微信度聽我。咁同埋我就開咗一個台咧，係叫做看世界嘅，漢朝個看世界啊，係講時事嘅。而家仲係得幾廿個訂閱嘅啫。咁希望大家咧 channel 度鼓勵下啦。訂下閱啦，咁我就盡量抽啲時間，嗰個 channel 裏邊咧就同大家講下時事啊。最近我比較中意講時事多過講功夫啊。我唔係唔中意功夫，係因為功夫咧就要有啲徒弟啊，同大家做下手啊。一個人好難講到，因為大家又中意有啲動作嘅片啦，唔同班徒弟一齊咧就好難做到好精彩嘅講功夫嘅片。但係我都盡量，如果係有機會仲同佢一個碰面咧，我就再片放上去俾大家睇下啦。咁希望大家上去看世界嗰度訂個月，我好快我就盡講多啲時事俾大家聽下啦。就趁你講多句，上去嗰陣時睇我啲片視頻嗰度咧，希望大家留一留言。我係你 YouTube 嘅粉絲啊，我係邊位啊？咁我最開心啦。我真係好唔捨得 YouTube 裏邊咁多位粉絲特別係支持我嗰啲粉絲，我非常之唔捨得㗎，所以我今日好唔得閒，我都拍條片，簡短咁同大家傾兩句。好似我冇忘記到多年一直支持我嘅粉絲㗎，再次多謝大家，拜拜。